車啊？走唔到，即係走，即係走。搭路大佬。你都要走搭路都會圈你試下出嘢啦！跳完一片草民舞。我跳過舞啊，啱我講下你啦。係講一講。我咧近呢我未講完啊。講下總結咁。我 feel 到啲愛嘅都，即係咧阿 Joy 好搞笑嘅喎。咁咧近呢2個禮拜咧，咁啊傾佢走嗰單嘢啦。咁啊同佢同阿黑鬼又見下面咁，即係都會感覺得到咧，阿 Joy 其實係有啲成長嘅。佢咧開始尋求咧話，覺得其實呢度咧係發揮唔到自己喎，即係佢覺得想喺揾一個地方咧係發揮得到佢自己，喺教會裏邊奉獻自己，希望真係可以有進步咯。即係起碼呢五年，即係呢4年，即係去到呢個時候，佢有咁嘅心態、咁嘅心智，我覺得係唔同咯。同埋阿 Joy 其實好幫手嘅，因為好多時咧雖然有時啊騎呢少少，但係其實佢做啲嘢好好㗎，即係好有質量㗎。咁同埋佢會係見到咧有啲個 sale 需要佢嘅時候咧，即係唔好話要擔要抬啦，但係譬如開 sale 啲真係冇問題㗎，即係佢都會好預備得好好啦，同埋好充足嘅準備咁樣咯。咁都多謝阿 Joy 即係即使可能為我哋平時不斷咁帶嚟歡樂啦。咁其實你喺個 sale 範圍度極限㗎，咁第 sale 冇得叫佢。你係咪想第 sale 隱藏啊？我係想令人俾我知道我係正經嗰啲人，我唔係。好正經喎！你好正經㗎！你好正經嚟搞笑啊！你正經咁樣係好有歡樂喎可以。你有走私咩？你有販毒咩？係啊，你有嫖妓咩？你唔知？你唔知嘅咩？你有吸毒咩？我真唔知佢。你係咪夜晚起身自己行咗去邊度？所以冇咁講，即係我覺得我想做翻一個真係實實在在嘅一個男子漢。你入男士唔係男士漢先係小女人一個基督徒咯，真係個基督徒，唔係因為就係掛個名叫基督徒咯，真係實在叫基督徒。你飄飄浮浮咩？我都係飄飄。食一樣。我係想講咩？真係食一樣。唔係啊，所以我覺得你下年咧，你話成日要揾一個地方好似令你成長，咁都冇可能嘅。你諗下而家傳教士啊，去荒山野嶺，佢都可以做到一啲嘢，即係唔係個地方令你係咁咯？你本身你呢個人帶到去嗰咩地方咧？即係你個特質。我識嗰班人係一啲好唔係有權威啊，係一啲好有領導才能嘅人就我會喺裏面。我有一個地方介紹你。例如咧？去牧師嗰個團隊。哇！我唔諗住做牧師喎。勁啊！佢勁啦啩？唔使，喂，有人嚟。咁啊有人嚟。嗰條眼閃嘅。我已經錄低咗啦，再。真係喎。好似我錄啦。喂，個嘢啦，可以。呢度呢度。夠位喎。係咪想放低禮物啊？同相。係啊，嚟咗。唔係啊。放低咗啊！第三個。影張相先走啊，威文。影張相先走啊！係影張相先啊！好，影相。我係中意睇人啊，真係好。我哋過去呢度光啲去成間。使唔使叫人出嚟幫你？你禮貌啲叫啊！原來你哋。聽日飛咗。